係講起手信，我有買手信俾你。我原本唔係諗住呢個嘅，係但係你今日上嚟撐我，係我將我全個 trip 最好嘅手信係俾你。幾好幾好，但係我硬係多謝嘅，但係我硬係覺得係服，唔知點解。不是，係你有冇留意過我之前嘅手信先？冇啦，之前係服嘅，但係呢個不是，係一隻手攞得晒。拎咗啊？瑞士買嘅，瑞士買嘅，係咪俾我接住告票係咪？股票個真嘅，真係實物嚟嘅，瑞士名物，瑞士名牌。講起瑞士，你會諗起瑞士咩？咩嚟㗎？瑞士糖啦，瑞士卷啦，瑞士雞翼啦，係啊瑞士法郎啦係啊，瑞士山區費係啊，啊。仲有啲咩咧？呢五樣都唔係噶啦，哦，喂，有標喎！係咪啊 Phil？你知道係咩嚟㗎啦？我知我見到個英文啊嚇，Swiss Army Knife。 ，yes 喂，呢啲有男人嘅浪漫先能夠講， yes。你識啲嘢。我長期停喺嗰啲鋪頭外面，係咁及佢嗰啲軍刀，係但係佢呢個係冇刀嘅。乜？喂，你開嚟睇下，你開嚟睇下，佢呢個係最平嗰個版本嚟，但係一個我覺得可以當係一個，誒唔係喎，有啊有啊！多謝你，幾好。點讀啊呢個牌子？瑞士名牌，幾好，真嘅，真㗎，你香港都有㗎呢間鋪頭。非常之好。呢個盾牌加個十字，瑞士軍刀就係講緊呢個啫嘛。幾好，有 feel 嘅。呢個牌子啊嘛。我覺得係驚喜嘅。係啦，男人嘅浪漫，多謝你。好好收藏。會。講多個真相俾你聽。我翻香港先買嘅。What the fuck？呢個瑞士你啲手信係買唔落手嘅。放住喺度先，放住喺度先。唔係